喂，政治好丑恶噶。哎，你不理政治，政治不会不理你的。政治很深的，我们不识的。德国诗人布莱希特曾经讲过，在各种的无知之中最差的就是政治无知。政治食得的咩？是啊，真的食得的。乜你没有听过政治咖喱饭咩？咖喱饭有没有料到的？政治咖喱饭每周政局分析，在香港已经赤化的媒体环境里面拨开云雾，认清事实，宏观视野，本土角度，言论还有大辣、中辣、小辣。这个刚刚听了，香港人最喜欢就是多元选择，有 A 餐、B 餐、C 餐，逢星期五晚10点至11点，政治咖喱饭。人民超市推出。特朗普呢就当选之后呢，喂，你少妇的歌呢就说，喂，很多人都很 surprise， 包括你，你都有少 surprise 是吧？是对那个选举人票那个结果是会有些出奇，因为知他有赢的机会的，不知道他会赢到这么多的。哦，其实中国都是的，中国其实不知道，因为呢大陸就不怕你是敵人，最怕是一個不熟悉的對手嘛。啊，他跟民主黨那班呢，乜嘢？依個奧巴馬係啦，同埋希拉里啊，甚至以前小布殊咧，打慣關係，未必利益一致，但係知道你諗啲乜嘢咁啊。啊，咁啊，冇幾耐咧，大家通電話啊嘛，大家記得啦嚇。咁啊，習近平咧就係喺特朗普上台之後冇幾耐咧。就飛咗美國唔夠24小時，去咧特朗普嘅私人莊園嗰度咧，就唔知係咪嘆世界去傾偈啦。特朗普咁，我知道我哋傾乜都傾唔到，不過我知道你一個好人嚟嘅，咁樣講好誇張啊嘛。咁啊，特朗普咧就佢有好多嘢當時需要中國去影響北韓 ，OK？ 但係咧，特朗普咧佢有啲所謂使命要兑現呢個諾言啊嘛。對錢競選諾言就是要將美國 break again， 點樣 break again 咧？就係振興嗰啲傳統工業啊，包括咧即係佢煉鋼啊，以前乜資寶咪呢鋼煉鋼啊嚇，又話鋁啊啲咁啊，咁啊最近咧就話要咧係要對入口嘅鋼同埋嗰啲鋁產品咧係要徵收重税嘅，咁咧喺呢段時間啱啱咧就劉鶴。中財辦的主任劉鶴，即係習近平的經濟 advisor top 經濟 advisor 就馬上會做副總理，係啦，相信佢會做副總理噶啦，就去訪美國。咁去到美國咧，特朗普就冇接見到佢嘅，同埋咧就話趕住就啱啱去要去度假添。嗱，好明顯咧，就以前同你 friend， 發覺咧而家啲嘢就南轅北轍嘅，因為站在特朗普的立場來講，儘管他的事情很多人眼中是顛顛喪喪的，這件 YouTube 大把顛顛喪喪的事情，但實際上呢他始終要背著的招牌，他是民主國家。你現在大陸呢，阿習呢就想搞這個終身制的，他怎麼跟你這件事談，他不知道說什麼好啊。那貿易問題和即一路以來美國朝野都有這個說法，就是將貿易問題和政治問題應不應該掛鈎。咁我唔記得咗喺呢度節目有冇講過，即係佢有個即係行政及國會中國事務聯合嘅一個即係三方嘅，即係兩院再加埋行政機關，就講同中國嘅經濟政治事務嘅一個委員會。咁嗰個委員會係點出嚟咧？就係當年中國加入世貿，咁就話啊，我哋都要成立一樣嘢去監察住究竟個發展係點。咁當時美國俾中國加入世貿嘅其中一個條件或者一個願望咧，一個願景咧，就係希望透過開放貿易就可以改變嗰個國家嘅政治體制或者風氣咁樣。咁但係我諗而家大家都越嚟越多人提出，就係話
冇可能嘅喎，甚至乎我今日都見到有人寫就係話，就係呢個全球化製造咗中國呢一個 monster 呢只怪獸。嗱，其實咁個怪獸係咩意思咧？即係好多人覺得係哦，只要係有買賣係咪有生產呢個就叫經濟活動啦。咁就發覺唔係嘅喎，其實好多時喺貿易問題上邊等等咧，即係。其實美國而家唔係冇競爭力嘅，我想講美國生產唔係冇競爭力嘅。咁你話鋼材、鋁材究竟針對住邊個咧？係咪真係針對住中國咧？咁中國頭先你都講啦，澳洲咁多礦砂係咪產能過剩，即係一聽就知邊度啲嘢平啦。咁但係最出乎意料嘅就係今次特朗普講咗話，即係佢自己爆響口話要做呢個貿易嘅。壁壘主義之後呢，第一件事就是他那個首席經濟顧問Gary Cohn，第一件事就是我不做劈炮，不做劈炮了，是，我見完劉鶴先劈炮啊。那你要知道一件事，就是首先這個人留在，這個人開始在特朗普那個 team 已經是人們覺得有些出奇，一個民主黨人是不是，但他成功是真的有幫特朗普搞定個稅改的，稅改那個反而是一個重要很多，那個重要很多的。那外邊傳我想都有一定的真確性，就是其實特朗普自己的幕僚都說，貿易壁壘主義這個你真的不要搞，沒有東西贏到什麼滯，國內不會有特別的人支持你，這個真的是你自己覺得是一個議題。 Rust Belt 那些白人製造業工人會支持的。事實上，即是由我剛才說的那件事，美國的工業是不是沒有競爭力到一個地步，就是要這樣去做呢？似乎又不是的，反而你說那些是不是可以做開採回煤啊，那些呢，那些真的直接影響生計的。鋼材、鋁材這兩個範疇呢，因為我們不要當所有鋼都是一樣的鋼，不要當所有鋁都是一樣的鋁，即是他們都有不同的，即是應用的質素等等的問題的。去到這個事，去到這個這樣的討論的時候，你會發覺特朗普都剛剛縮了，即是他說開頭就說對加拿大、對墨西哥可能都不會搞的，之後就說可能其他國家有些我都不會對他們實施這個這樣的關稅規定的，因為這個都是有國家的國安考慮，他只說到那好了。如果說到他這一步的話，他可能最終這件事會越縮越褪越遠，去到我做了事不過不是真的做了事那種，是吧？那這個又是回到剛才我說的那件事，就是美國的制度的制衡其實都還在這裡，真的有個人亂噏24那個叫總統都好了，他是在個制度裡面原來都真的還有很多事會綁他手腳，即不是沒有真正的寡人這件事的。他是一個聯邦制，即是很多人覺得是哇，美國總統是全世界最大權的那個人，一定程度上是的，他可以調配的資源，他可以調配 的如果我用火力計算真的很大的。問題就是他對住他自己國家嗰啲人，甚至唔好話國家啲人，對佢對住身邊個圈人咧，白宮裏邊可能都已經綁住佢手腳噶啦。嚇喺外交，尤其是喺外交或者軍事問題上邊，佢冇外人想象之中咁大嘅一個，即係嗰種武斷嘅權力咯。個 power， 個 power。不過即係講翻阿李興頭先講，即係話。即係美國內部係咪仲係好多人覺得可以通過貿易啊或者其他經濟手段嚟到改變中國嗰個政制嘅發展咧？我覺得美國嘅有識之士咧，包括政客，即係包括兩黨嘅政客咧，我諗越嚟越多人咧覺得咧就係應該將依個經濟同貿易咧係分開，因為。正如這個今期的《Economist》《經濟學人》雜誌的封面說到，就是說西方幾代的政客或者知識分子都希望是
通過一啲即係讓中國加入 WTO， 讓中國參加依個世界嘅貿易咧，係改變中國嗰、那個政治模式。咁結果咧係徒勞嘅，係徒勞嘅。嗱，其實有啲一廂情願嘅，一廂情願，佢做咗好多嘢。九七年嘅時候俾中國參加 APEC， 係冇錯，第一次啦，咁啊多。著當地民族服裝影張相啦，揾阿老江去啦嚇。咁咧跟住咧，九八年度咧就有勁啦，要西方文明國家嘛嚇，拉埋中國去簽一叫乜嘢咧，叫做核武禁擴散條約。係啊，又係文明國家俱樂部嗰份部分啦。咁啊，最大件事當然咧就係嗰個2001年加入世貿啦。咁仲有啦，北韓嘅問題要加埋中國係持份者，一定要加埋中國討論。佢覺得喂，我已經咧希望用依啲咁嘅手段、依啲咁嘅方法拉你入嚟我哋俱樂部啊，咁咧就你咧就會慢慢咧就會咧富有之後就會開放啊，會行一個民主制度，但係發覺咧係徒勞嘅。不過我覺得今次假設間即係美國大部分嘅即係演領袖咧，假設間覺得。小習咧係的確太離譜啦，即係復辟依個封建王朝嘅一個帝制，咁有可能咧就係會喺其他一啲地緣政策方面咧係會圍堵中國，即係進行一個即係北京無論係江澤民、胡錦濤或者習近平最緊張嘅一個圍堵中國嘅政策。咁我哋睇到咧，譬如話。即係頭先湛軒講，即係澳洲咧就有少少係其實出個白皮書啊，澳洲都幾反感，係喺一個夾縫裏邊，因為佢經濟要靠中國，但係咧傳統上即係外交同埋國家安全咧要靠美國。咁但係咧目前咧就有幾個新嘅發展，一個發展咧就係話。美國咧就說服咗澳洲，甚至說服咗英國咧，就派一啲軍艦咧，係去南海，即係專登咧係接近依個解放軍喺南海好建立咗好多基地，係專登咧就人工島軍事化人工島，派一啲軍艦，連英國都答應派咗軍艦咧，就走近佢哋個經濟專屬區，咁明顯咧就係挑戰。中國嗰個主權意識，咁而另外一個發展咧就係話，亞洲依個四個所謂民主國家咧，即係美國、澳洲、印度同日本咧，最近咧又加緊佢哋嘅聯盟，咁其中一個項目咧就係挑戰依個一國一路，咁依四個國家，一帶一路，咁依四個國家咧就當然係以美國為首啦，就係話要搞一個。一帶一路的 Plan B， 一帶一路的 Plan B， 咁咧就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習近平喺考慮，雖然佢嘅幕僚一定會話係依個純粹我哋內政啫，關你哋啲鬼佬咩事咧？我做廿年又好，卅年又好，咁但係依一個對中國嘅觀感咧，就可能對於即係美國或者係其他國家啦，澳洲、印度嚟講咧，係覺得用啲咩其他嘅地緣政策嘅方法咧嚟到對付中國咧，係會有影響嘅，係會有影響的。我嘗試代入，例如佢哋喺領事館或者佢哋國即係美國國務院。他們會怎樣去我嘗試說他們會怎樣推測和看這個問題呢？第一就是你說你終身制又好，你真的黃袍加身做完儀式了，走去天壇祭埋天都好了這些東西 對國際關係沒有直接的影響的，第一陣，但是一定要想幾個問題，就是在這個這樣的國內政治環境之下，這個國家它會有什麼行為發生？最常理推測最容易發生的肯定是它會不會有時候會借一些擴張性的行動，去一就是彰顯某種民族主義啊，團結一下它們自己的，或者我們所謂轉移那個視線啊，等等這些行為。會不會
影響到亞洲嗰個地緣政治嘅穩定咧？因為本來其實已經有一定嘅裂縫，有一定嘅摩擦點噶啦。咁以前可能咧，如果入邊下仲有唔同嘅派系，佢自本力量嘅係有啲制衡，有啲制衡嘅話咧，咁唔係咁容易會發生真正嘅擦槍走火嘅喎。嗯。但係如果而家咁嘅環境，所有的政治道德責任都於那個三位一體，重要三位一體入邊其中一個就是中央軍委主席呢一個身份。你是會對地緣政治嗰個風險評估，你是會提升嗰個風險級別的一定。嗯。咁可能我提升了呢個風險級別啦，都不夠，仲要隔離有個北韓真係傻嘅，真係。近來真係佢的行為表現到佢是很好需要要透過呢一啲咁樣嘅衝突去肯定佢哋自己嘅存在噶啦。呢兩個因素加埋咗一齊，亞洲係我諗，如果以地球，我唔計嗰啲中東嗰啲從來搞唔掂嗰啲中亞嗰啲問題之外咧，東亞地區係一個新嘅政治地緣關係出現變數的一個新的熱點嚟嘅，嗯，係，而家好多人已經擔心咧，就係話，即係習總咧大權在握，而且咧係可能會嗰個統治嘅時間可能會長達廿幾年，好多人擔心咧就係話呢個北韓危機假使間可以化解之後咧，第二個危機咧就係台海危機。因為習近平咧，佢係由從政開始咧，佢已經係想做呢個廿一世紀嘅毛澤東。係，所以我哋今晚你準備你張graphic 出嚟啊。係，咁毛澤東咧，當然係一個蓋世天才。雖然佢喺1949年到1976年咧係屢犯咧嚴重嘅錯誤，咁但係毛澤東之所以喺中國咧係。有些人覺得他是人，有些人覺得他是神，主要的貢獻就是他統一了中國，但他統一了中國之餘收復不到台灣，收復不到台灣。現在習近平朝思暮想，就是希望他在有生之年就是解決台灣問題，解決台灣問題，死火真的。所以呢就我們看到最近這十幾個月是北京對於台灣那個態度咧有好明顯嘅轉變，呢個轉變咧就係、是強悍得多，好 aggressive， 練到好盡，練到好盡。咁包括係派呢個核潛艇咧，就成日都係圍繞呢個台島咧，係巡航，亦都包括咧係依個轟炸機飛機圍住台灣嚟飛啊嚇，亦都包括咧係有啲航線咧就超過咗依個中線，嗯，超過中線。咁當然亦都包括依個馬上同梵蒂岡建交。其實依一個北京同梵蒂岡建交咧，依個台灣因素咧係好重要嘅，好重要。咁咧就而家好多人驚咧，就係話即係下一個焦點呢個所謂 flash point 咧，會唔會係台灣咧？咁就係好值得商榷，因為習近平咧佢要做依一個千秋萬世嘅攞張 graphic 嚟睇下嘅王朝咧，佢一定要有啲成就嘅，佢一定要有啲成就嘅。嗱，係咪即係21世紀嘅 emperor 啊？習點睇個世界啦？佢一定要有啲成就嘅，但係習咧本人咧。佢由於背後有個地圖嘅世界地圖嘅，習本人咧，由於佢嗰個教育程度咧唔係太高啦嚇，甚至有啲人話佢只係有初中嘅教育程度。佢實際上咧，佢唔係太了解一啲好複雜嘅國際經濟或者係尤其是係依個財政方面。finance 方面的信息咧，佢唔係好多嘅。嗱，不過我佢亦都冇對依類咁樣嘅，因為中國內部尤其是經濟問題咧，係老大難嘅問題嘅。係，已經係搞咗十幾廿年都冇人有方法解決。所以咧，習咧實際上佢主要嘅精力咧就放喺外交，因為外交咧係一個空白，一個 virgin territory， 係一個好有即係中國好有發揮嘅地方，
咁所以佢依個一帶一路啦，同埋佢喺非洲嘅投資啊，佢喺依個中亞投資咧，都係雖然好多時都係中國埋單啦，即係中國係簽咗嗰個約啊，同埋中國銀行承擔啦，咁但係基本上佢都做到一啲比較輝煌啲嘅代表性嘅建樹。咁咧，佢似乎係集中喺外交，因為佢覺得外交嗰個空間會大啲。而台灣咧，正正咧就係重中之重，重中之重。所以喺台灣問題咧，會唔會出現一啲即係擦槍走火嘅問題咧？依個係我諗美國同埋其他國家咧都係好關注的。我記得十九大嗰陣時候，我哋講佢嗰個，即係佢講各種問題，其中佢擺到好高就係、是。疆藏港台，冇錯。咁嗱，咁你新疆西藏其實喺版圖入邊啦，係咪？香港又係不可分裂一部分啦。咁其實真係得翻台灣，台灣。而家仲有一個傳聞咧，就係話喺今次人大咧就進行一個機構嘅精簡啦，建立呢啲大部委制啦。咁其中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對台辦咧同埋依個港澳辦咧合併，係合併。咁咧合併之後咧，好多人都唔知道個意義喺邊度嘅喎。合併之後咧，可能呢個火力咧就集中喺台灣。嗯，因為香港問題咧就已經即係喺習近平嘅眼中咧已經解決咗啦。自從佢2014年6月嗰個國務院發表呢個一國兩制實踐嘅白皮書之後咧，已經講到明咧就係話中央要全面管治，中央對香港咧係全面管治。咁、所以咧。起碼在政治問題呢，其實這個港澳辦那個已經可以說沒什麼做了，因為香港港澳辦沒什麼做啊，因為香港這個特區政府林太呢，林鄭月娥呢，基本上呢是所有這麼多屆特首呢權力最少的。她的任務，即我覺得是政治的任務呢，只不過係即係每日咧係聽電話接收北京嘅 order 嘅啫，所以咧就呢、這個無論係港澳辦或者甚至香港嘅中聯辦咧，實際上而家嗰個工作好簡單，就係落 order 俾阿林鄭推行。咁林鄭咧就係、是、一個好多人都講過啦，即係一個妹仔咁嘅角色。就全數咧係照要承擔，全數咧係要交貨嚇。咁啊，所以咧就如果係台辦同港澳辦合併之後咧，可能咧就係集中火力咧係對付咧係台獨，同埋咧係即係北京嗰個所謂陰謀論式嘅港獨。雖然喺香港冇人信係即係港獨，即係。係人都知道係梁振英搞出嚟嘅，係嘛？即係實際上喺香港支持港獨嘅，我諗2% 嘅人口都冇。咁但係無論如何，對習近平嚟講咧，那個民族主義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佢如果解決到台灣問題咧，佢真係有可能咧做咗一個千秋萬世嘅一個。中國歷史上咧係一個係偉人，乾隆做乾隆，收復台灣。嗱，不過呢度有啲嘢我咁睇。嗱，你第一你話阿習咧係呢個真係讀書唔係好多咧，呢樣嘢咧就係咪真係咁重要咧？阿傳聞列根咧都唔係一個讀書好多嘅人，你知人善任咧就已經足夠。不過你頭先講佢話。冇足夠嘅有才幹嘅人咧，係輔政啊問題啊，此其一。第二咧就係、是、一件還一件嗱，即係中共嘅政權，包括而家習嘅政權，會個質素咧係會高過當年嘅阿根廷咧。喺1982年嘅時候咧，阿根廷咧獨裁政府咧知道咧國內壓力太大啊，拉咗好多人，包括神父拉曬坐監啊，搞似福克蘭。即係依個光復福克蘭群島，大陸叫做馬爾維納斯啊嘛，冇錯。大陸叫做馬島戰役，香港一般叫做福島戰役啊嘛。係，咁啊佢點知咧偷雞唔到嘅蝕渣米，慘敗，阿根廷軍隊慘敗嘅，以逸待勞之下，英軍依個坐萬里嘅船去阿根廷打仗都會打贏嘅，咁啊結果咧獨裁政府就要落台，阿根廷就走向民主，雖然唔係一條直路。OK， 嗱，
中共政權，我睇佢會理性過當年嘅阿根廷政府，唔會亂 Q 咁嚟咧，去即係台灣方面動武。第二咧，你睇下中共嘅 track record 咧，即係一件就還一件咧，佢係好唔係好想打仗嘅。你睇印度嗰度咧，佢真係搞掟石頭啫喎，大佬同印軍掟石頭。冇錯。越南嗰度咧，佢都好即係好 reluctant 啊。即係譬如有次轉油台，佢真係撤退咗個轉油台，佢真係唔想打，因為而家咧你話習唔熟經濟咧，但係咧佢都有 advisor 嘅。因為而家咧中國嘅嗰個經濟發展 unprecedented 嘅，即係史無前例嘅。喺公元2000年嘅時候咧，中國嘅 GDP 只係佔咧大概全世界 GDP 好似4-5% 左右，即係好細，好少或者低嗰啲嘅數目。而當時美國 GDP 咧係佔全世界30%。而家咧，美國得翻24% 嘅佔全世界，咁中國去到15%，同埋咧好唔會好耐係會超越美國嘅。哦，馬上啦，啊，馬上嘅。不過歷史上中國 GDP 係全世界第一咧，就出現過好多次。好多次。其實直至到依個鴉片戰爭之前嗰幾年咧，中國個 GDP 都係全世界最大嘅。The largest 啊 ，largest。哦，咁你覺得即係話？你喺台灣方面動武，我嘅覺得即係佢唔係蠢嘅咋。你頭先講話理性計算咧，有個大前提。理性計算嘅大前提就係作決策嗰啲人佢掌握到嗰個現實嘅情況。即係有陣時，而家我哋仲見到可能係嚇，佢都仲可以睇到。大家對外邊有啲客觀評估啊，等等啦嚇。你唔知道喺呢一個三位一體嘅領導、偉大領導、永遠嘅偉大領導之下，會唔會開始連個制度都出現異化？就係我知道佢想聽乜嘢嘢，然之後我呈現一個乜嘢嘅，絕對有可能嘅情報俾佢。呢個係中國王朝嘅傳統。呢個亦都係好經常發生。點解好多獨裁國家以為自己好好打？佢就會作出一啲挑人性行為。阿根廷，然之後最終就出咗錯。你頭先講阿根廷係一個例子，北韓都係。我哋喺外邊嘅人諗。北韓你擁有核武啊？你知唔知地球有幾多國家擁有核武？你真係一個核彈頭，唔知射咗去邊？你呢個朝鮮嘅而家嘅政權係講緊數個禮拜之內就會俾人剷平，係事實一定係咁。參與嘅一定包括埋人民解放軍，係一定幾志願軍啊！今次係人民解放軍啊！幾個星期之內一定你會俾人剷平嘅，因為唔會有人幫你嘅啦。咁但係調翻轉我哋講，我哋今時今日睇嘅中國，梗係話啊唔會嘅，唔會做啲咁嘅傻事嘅啫。我都記得有一集我哋喺度傾嘅時候，我都照正又唔會打仗嘅。如果純粹為啖氣係唔會嘅，好 reluctant 啊！但係你唔知道去到邊一個狀況之下。作決策的人已經沒辦法掌握真實客觀的資訊，就這個就是問題了。或者 是中國內部出現了一些即意想不到的事，譬如說即經濟硬着陸，或者等等一些經濟問題，咁當權者咧，可能咧就借一個國外嘅事端咧嚟到轉移國內嘅視線，亦都有可能。發生過好多次，好多次好多次。中國歷史上發生好多次，其他國家都發生過很多，一樣發生。但系咧，你要準確計算啊，因為輸咗嘅後果咧，就自己冇得撈，分分鐘連即係命仔也不保。咁其實係賭一鋪嘅啫，因為對當權者呢個轉移視線，其實我自己咁理解。一旦將個國家推入一個戰爭狀態咧，我未見過喺戰爭狀態之下個執政嗰個政府係倒台嘅，唔會噶嘛。因為一開咗戰就係進入一個軍閥嘅狀態，冇錯。你唔會倒台嘅啦嘛。馬上即係宵禁啊！馬上宵禁等等，任何人只要對政府有任何一絲你。不滿又好，乜都好啦。咁嗰個我已經可以將佢定義為叛國賊噶啦嘛。冇錯。
咁所以通常，除非係有真係有出現管治危機，即係統治危機咪管治危機，咁佢會借引發戰爭去保住而家，我保到三年嘅政權好，保到八個月好，我都要盡量保住，咁我咪唯有發動一次戰爭，話唔定贏咧，邊個知啊？但係咁喎，因為有全球化，中國咧大部分嘅外匯儲備係擺喺花旗國。呢個係要考慮，而咁樣投資，因為而家人類嗰個貿易額啊係 unprecedented 嘅，係史無前例嘅。喺咁大貿易額嘅情況之下咧，包括呢個貿易啦，同埋金融嘅投資啦，國際金融啦嚇，呢種情況之下咧，我睇佢會真係三思嘅。同埋有樣嘢咧，中共就行咗呢個金融經濟，金融經濟呢樣嘢係冇得翻轉頭啊！因為如果打有啲咩冬瓜豆腐打仗，你嗰啲股票啊變咗廢紙咧，你係冇辦法股個承擔能力啊。Everyone ask for money 嘅時候咧，咁你咧ask for money 你就真係慘啦。阿湛，文明試過倒退嘅。I know 羅馬，即係又攞翻羅馬嚟講。好講羅馬嘅嗰種文明曾經發展到一個地步係。去到文藝復興之後，你都未見過，係咁高度嘅文明，都可以係因為戰爭，因為你頭先講嗰啲，你話翻唔到轉頭嘅嘢，全部都翻得到轉頭。我可以打到你翻去鐵器時代嘅，係即係基本上差翻去鐵器時代嘅水平。做佢中羅馬帝國 last 一千年添啊，係可以發生咁。頭先講話揸住外匯儲備等等呢啲問題，係假設有國際自由貿易呢啲咁樣嘅條件之下，資金可以自由流動呢啲條件之下，呢種思維係適用嘅。但係可能如果你講話一有衝突嘅話，資金流動可能即刻都凍結啦，貨運貿易嘅流動又會凍結啦。外匯儲備呢啲已經唔再係有意義嘅問題嚟㗎啦。嗯，係，因為貨幣已經唔再有意義㗎啦。去到嗰一刻，但你都買唔到外，短期內唔會發生啊。希望唔會，應該亦都唔係短期內嘅事。但問題我哋講緊係終身制喎，真唔知搞幾時啦。anyway， 時間剩翻好少，嗱，要請教你啊，林老師請教埋阿邵富興啦。喂，你哋熟啦，嗰個情況咧，就係美國通俄門呢單嘢咧，就搞到咧阿特朗普咧就雞毛鴨血嘅。OK， 就揸住唔放啊。咁啊，係對於美國人嚟講，或者美國政府嚟講，其實佢哋驚。中共還是怕俄羅斯，邊個是 less evil？ 肯定俄羅斯，因為那個冷戰思維流下來的那種文化因素，大家對俄羅斯的避忌是大一點的。對中國不是沒有避忌，但是那個即是敵對的情緒始終沒那麼一樣，對中國未視為敵人先。不過畢竟即係七十年代初，即係尼克遜同埋依個基辛格去中國就即係決定咗係即係美國同中國聯手咧對付一個俄羅斯，對付俄羅斯。咁係有一個傳統咧，就係即係中國同美國雖然嗰個意識形態同埋嗰個國家制度個唔同咧，係有一個。曾經聯手成功地啊，聯手對付一個共同敵人嘅經驗，咁就係我都同意，即係目前大部分美國人都係覺得即係俄國咧係嗰個殺傷力啊，對於美國殺傷力咧係大過中國。咁但係咧唔好忘記咧，就係俄國咧實質上咧係雖然佢仲係普京即係也文也武，前幾日仲宣布話即係發展咗一套全新嘅可以征服全球嘅新嘅導彈，咁但係咧依一個俄國嘅經濟咧係萎縮緊嘅，俄國經濟萎縮緊，咁所以咧就佢冇乜嘢出啦，適應唔到呢個石油同武器，咁結果咧就係、是。我諗尤其是係習近平做咗一個永世嘅君主之後咧，
就尤其是佢即係正如我哋頭先討論咧，係喺依個地緣政治喺外交方面咧係會重拳出擊嘅話咧，就有可能咧係美國嘅以色列就咧可能會轉變嗰個睇法，就覺得係中國咧可能係最大嘅一個所謂戰略嘅競爭者。慢慢都有呢種咁嘅意味。好啦，簡單。終結今晚啊，講咧就係當年咧，尼克遜1972年訪華啦，咁啊訂立咗咧就話聯中就抗蘇，當時叫做蘇，即係蘇聯啦嚇。咁中國咧聯美就抗蘇，咁之前就反帝反蘇啊嘛，後屘唔反帝啦，反蘇先，因為蘇聯喺隔離，美國遙遠啲，起碼個越南擋住係嘛，一個北韓擋住。喂，今後嘅格局會係點咧？有三件啦。一個件咧叫做普京，一個習近平，一個特朗普啊！特朗普換鬼咗啦，喂，格局會點咧？啊，我諗唔可以再用冷戰思維諗嗰、那個，即係邊啲人係為之重要嘅player 嘅。其實1990年代之後已經即係冷戰結束之後，都已經有一個討論，就係究竟個世界係走向單極。即係美國是唯一的霸權啦，定係所謂 bipolar 兩極兩極唔係一個很平衡的狀態嚟嘅。其實呢、這個即係當時話如果是一個單極的，即係有個 hegemony， 這個又相對又穩定啲喎。所以如果你話係有即係、就是、一個兩極的狀態，咁當然第二極我哋都相信。即係你數字上睇都好明顯係中國嘅，因為你將成個俄羅斯套落去歐洲個規模去睇咧，其實我如果冇記錯啊，可能啲觀眾可以幫我 fact check 下，大概個規模係比利時咁大把嘅啫。唔係即係一個好大嘅國家嚟嘅啫。因為江蘇省嘅 GDP 好似已經超過全俄國嘅 GDP， 係冇得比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兩極嘅爭霸嘅環境，其實佢嗰種平衡動態係可以維持三幾十年嘅，但係係中間多啲互動咯。阿老師，我諗即係。如果可以講，即係今次依個所謂習近平復辟稱帝啊，有啲好處嘅話咧，就係話即係希望習或者佢嗰、那個智囊咧，係對於中國咧係有高啲信心，起碼對佢哋自己嗰個統治集團咧係有啲高嘅信心。咁咧就喺一啲好敏感嘅地方，譬如話即係南中國島，即係。繼續擴大依一個海軍或者空軍軍事基地等等，或者係喺對於美國對於歐洲嗰個所謂用間諜嘅方法嚟到鋭勢力啊，係叫而家叫做嚟到係吸取一啲高科技資訊，即係所謂 industrial espionage。咁佢哋即係有個希望，就係北京假設間對於自己嗰、那個信心係高啲嘅話咧，就佢哋可以不妨咧就考慮，即係喺一啲可以接受嘅地方咧，就係、是、跟隨一個國際嘅模式。而依個習近平或者係李克強多次講過咧，就話即係中共咧係無意挑戰依一個國際嘅秩序。雖然我哋睇到咧、就是，王毅今日都係咁講。雖然我哋睇到越嚟越多例子咧，就係中國咧就係想參加做一個 rule setter，一個依個全國嘅秩序嘅締造者，即係佢哋唔會甘心做，淨係跟住依個美國佬或者係歐洲嘅遊戲規則。咁但係總括嚟講咧，如果中國係有信心，佢會。而且大部分的中國領導都覺得咧，係時間咧係喺中國嘅一邊嘅，時間喺中國一邊，即係美國不一定係衰退，但係美國嗰個作為超級大國地位嗰個時間咧，可能會越嚟越短，會越嚟越短，馬上咧係會拱手咧係讓俾中國，即係時間係站喺中國嘅。係咩啊？咁啊，真係啊，睇下啦。咁咧就。
我覺得即如果中國嗰個領導層有咁嘅氣量咧，係遵守一啲佢哋或者會容易接受啲嘅遊戲規則，就唔好下下用一啲黑客嘅技術嚟到入侵美國嘅美國嘅高科技公司，進行一個咁樣嘅 industrial action 啊，一個商業間諜啦，或者係軍事間諜啊。咁嘅時候咧，就對於即係中西方嗰個互信咧，係好大幫助，好大幫助。咁就可能會咧係有機會咧係減少一個零和遊戲嘅出現。咁王毅今日咁講啦，佢話咧中國係唔會取代美國嘅。咁但如果美國要打貿易戰咧，中共一定會咧係奉還手，還手嚟嘅嚇。好啦，喂，仲有其實好多問題咧想討論，但系咧我見你都眼瞓啦，好嘢，好嘢。咁啊，下次再揾阿林老師上嚟請教你。哦，冇係。咁啊，節目結束之前咧，講兩樣嘢。第一樣嘢咧，都係頭先講過，今個禮拜日。記得投票啊！有關選區人士記得投票啊！履行公民責任咁翻唔到嚟啊！香港嗰啲我冇辦法啦嚇，翻到佢哋嗰啲先要記住投票啊！佢哋唔記得投票好頭啊！咁啊，最後尾講咧，節目開始嘅時候咧，我講到嗰種拖拉機啊，John Deere 啊，即係出名嘅。咁咧，香港冇乜農業嘅嚇，咁啊，照計就冇依啲拖拉機嘅。咁但係咧，如果各位啊去留意一下馬會咧。因為馬會需要剷草啊，知冇錯冇錯冇錯。馬會咧係應該有 John Deere 嘅拖拉機，好似康文署都有賣嘅，同埋馬會亦都有買啲咧香港唔會買嘅美國嘅嘢，因為美國貿易咧即係出口出口嘢渣啲嘅，就是、international 嘅貨車，啲重型貨車咧，馬會係有賣嘅。咁啊，即係但係美國可以出口嘅嘢可能真係少啲啦。咁啊，但係有三樣嘅領先啦：第一太空科技啦，第二航空科技啦，第三 IT。咁啊，中共完全知道嘅。咁啊，佢哋中共係朝呢個方向走，但要走幾耐，同埋會唔會成功咧？超越美國咧？哇！時間會話俾你聽啦。好多謝各位收睇啦，咁多謝林老師，多謝李少夫，唉，辛苦曬你哋嚇，多謝。好，下個星期再見。一粒孤星點可以成為一個星座咧？一件單獨嘅事件點會引起我哋嘅興趣咧？世事就好似天上好多粒星。串連起上嚟，先至可以變成一個有意義、有思考、有想像嘅星座。彌敦道證交所每位嘉賓所講嘅説話，就好似天上一粒星星發出嘅光芒，勾畫出政治、經濟、文化、歷史等唔同層面嘅一張圖畫，俾我哋細心欣賞、深入分析同埋思考背後嘅意義。